你圖書館借書啦。今日要多謝啊，下次先啦。咁好啦。風紀好似好忙咁喎，點解佢想做風紀嘅？等我訪問下佢先。Hello， 三位風紀姐姐，請你介紹一下你哋自己先啦。我係今年嘅風紀隊長陳少女。我係今年嘅高級風紀黎海啦。我係今年嘅初級風紀高藝興。點解你係想做風紀嘅？第一，最主要嘅原因其實都係可以幫助到同學，同埋可以為學校服務。其次，我覺得做風紀係可以提高到自己嘅紀律，因為做風紀要為同學樹立為一個好榜樣。我除咗想為同學服務，亦都想鼓勵有更多同學可以願意為學校服務。我同佢哋一樣，想做風紀嘅原因係我想協助學校，為同學樹立一個好榜樣。聽你哋講以身作則都好重要㗎，咁風紀有咩職責㗎？我哋要盡力為學校服務，準時當值。風紀有許許多多嘅責任，例如要協助老師管理同學秩序等等。風紀其實無時無刻都要兼備住自己嘅職務，一見到有老師或者同學需要幫手，就立即過去幫手。無論你係咪當緊值，只要你見到有嘢需要幫手，都要主動行過去幫手。你哋嘅工作真係唔簡單喎，咁樣你哋會唔會㗎？做風紀當然好攰啦，因為你要用自己嘅休息時間去幫手為學校服務，所以其實都得返好少嘅時間去留返俾自己同啲朋友去玩。雖然有時覺得好攰，但係攰都有攰嘅好處，可以幫助學校同埋老師減輕負擔，我覺得十分之值得。雖然攰，但係施比受更為有福。我哋都係靠住呢個金句，以維持我哋堅毅嘅精神，盡心盡意為咗學校服務。三位風紀姐姐，你哋真係好偉大啊！多謝你哋為學校服務。1、2、3。唔使客氣。風紀為學校服務真係我哋嘅好榜樣。希望三位風紀都可以啟發到你哋主動服務，做個盡責受得人。